屋企玩開影音咧，咁啲擺位嘅情況係好重要，咁所以顧及到嗰個擺位情況咧，就啲 design 裏面就要顧及埋個問題。呢個單位面積680尺，客廳咧就係鑽石型嘅喎，所以喺家私擺位上面就較令人頭痛啦。窗台旁邊一個玻璃櫃放滿晒張生喜歡嘅公仔，而旁邊嘅一幅牆身呢，就做咗一個大嘅貼牆櫃，餐台呢仲暗藏喺其中添，十分慳位㗎，用嘅時候先至拉出嚟。而廳嘅另一邊，貼牆嘅位置都擺滿晒櫃，儲物嘅空間呢十分之多。而窗下低嘅一個 CD 櫃就最為特別啦，擺放到好多 CD 嘅喎。張生呢喺揾設計公司嘅時候呢，花咗唔少嘅心思嘅喎。其實就有少少機緣巧合㗎，因為我哋本身就喺間餐廳度食嘢，咁就見到本裝修嘅書，因為其實我哋一路都想裝修嘅。咁見到裏邊咧就你哋嘅廣告啦，就有講話你哋攞 ISO， 咁另外仲有36個月嘅分期，咁變咗我哋就翻嚟就上你哋嘅網站睇過，又覺得你哋 design 又 OK， 咁就跟住就落咗你哋愉景新城個鋪度再傾啦。因為其實你網頁上面都好多唔同嘅單位咧，完工之後有啲相喺度睇咗啦，滿意個案片段啦，咁其實個信心會大啲咯，都會。我覺得睇過2-3個嘅個設計上嘅網頁咯，咁即係其實呢度嘅服務公司咧，其實都係參考緊1-2個嗰個設計上面嘅層面嚟構思出嚟。戶主張生喺設計之前就諗咗唔少嘅設計要求啦，而設計師咧都一一 fulfill 到。設計方面，其實我哋俾咗我哋希望要啲咩俾個 designer， 咁佢自己去設計啦。咁物料方面就佢同我哋一齊揀嘅，咁佢哋個 designer 俾咗個設計我哋，咁我哋自己都有翻少少意見，或者我哋希望點，咁佢都跟我哋意見去做咗少少改動咯，都會有。我諗其實最緊要就係要足夠嘅位空間俾我哋擠嘢啦，同埋簡單係啦。我其實要求呢2樣嘢嘅啫。我諗特別要求喺影音，因為我玩開影音嘅時候，個廳嘅位置其實一定要顧及到影音位置嘅擺法。喺客廳嘅衛生嘅門背後，就藏住書房同埋主人房啦。書房嘅設計都好有特色㗎。書櫃連同客床嘅設計用咗黑色嘅配搭，客床用嘅時候先至拉出嚟。設計情報中心嘅師傅一向都好殷勤同埋好負責任嘅。阿榮哥啦，咁我哋接觸阿榮哥，咁佢好交代啦，咁有好多嘢，譬如嚟到本身係我哋自己嘅問題嚟嘅，咁佢都盡辦法幫我哋去解決咯。咁其實我都覺得佢哋係非常之好噶啦，已經。咁同埋其實因為本身開頭傾就係話會上嚟執漏1次定2次嘅啫。咁但係阿榮哥每次幫我送件上嚟咧，我哋有啲咩問題，佢都揾人幫我哋再執一執咯，都會。喺成個設計過程之中，設計師都幫上唔少忙㗎。
房裏邊嗰個牆紙顏色啦，咁其實佢都係推薦我哋用啲比較深色少少嘅。咁佢同我哋出去揀牆紙嗰陣時就都介紹咗呢個牆紙嘅款俾我哋，咁我哋都覺得都幾特別，咁我哋都揀咗嚟用。如果要特別啲，我諗講係講個房嘅燈啦，因為個燈最初其實都係個 designer 幫你去揀嘅，因為其實唔知用咩燈啦，先至可以投射出嚟之後，可以有個 contrast 個畫面比較大啲嘅。咁眼燈其實會幫到個牆紙同埋牆身之間帶出一個比較立體嘅空間咯。咁所以個燈其實有少少 surprise 做出嚟效果比較相中係好。我哋用咗分期付款，其實會冇咁肉痛啦，同埋其實手頭上面嘅現金可以用第二個用途先咯，咁可以慢慢再供會好啲嘅。10幾個人齊晒一齊影全家福嘅機會真係好難得㗎，幾好㗎呢個。係咪同埋好特別咯？唔係好多嘅 design house 會好啱啲嘅 service 嘅，通常都會同佢裝修完之後有少少調查就算數咯。咁其實好少係有啲呢啲類型嘅增值服務。設計情報中心嘅服務令戶主好滿意。如果有朋友裝修嘅話，當然會介紹我哋公司啦。其實就你哋之前有啲profile 嘅，咁我之前 ID 都俾咗幾本，我都派咗俾啲同事㗎啦。